背英文單字仲係死記硬背，讀咗好耐都係記唔入腦，見到新字依然唔識讀。我推出嘅真人互動23天網上學識英文基本拼音課程，完全專注喺英文發音。我會用23日教大家44組常用嘅英文拼音組合，課後亦都歡迎大家 WhatsApp 問我拼音問題。每日只需15至30分鐘，即刻幫到你做到堅字能讀、聽音能寫，冇年齡限制，零英文基礎亦能輕鬆起步。歡迎任何人士報名。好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 Fruitful 嘅可持續學園啦。咁我哋嘅理念就係由日常選擇走向更綠色嘅未來。下一版唔該。咁我哋整體嘅學習目標咧，就係首先就係希望學生完咗呢幾個 section 之後咧，可以用一啲簡單嘅說話解釋咩叫可持續發展啦。咁亦都可以講出幾個 SDG Goal 係乜嘢嚟嘅，理解咗佢哋，同埋明白佢哋點解咁重要啦。第三就係明白日常嘅產品點樣影響環境啦。第四就係可以明白到唔同嘅環保材料啊，比較到佢點樣同一啲塑膠皮革啊、植物基替代材料啊，同埋動物皮革佢哋嘅影響同埋 impact 喺邊度啦。第五就係對環保嘅宣傳作出一個批判性嘅思考啦。最後就係設計一個簡單嘅行動或者係產品理念去支持可持續發展嘅。咁我哋首先講下我哋嘅課程設計啦。咁第一節咧，我哋就會個主題會係乜嘢係可持續發展同埋 SDGs。咁首先我哋就會有一個好基本嘅框架，就係 4W1H 嘅方法啦。就係首先就係問個問題係乜嘢，個問題點樣出現，點解呢個問題咁重要咧，同埋咩時候佢會變得更加嚴重或者更加迫切咧，同埋邊個會受到影響嘅。我哋亦都會介紹下基於呢個氣候變化嘅方案係乜嘢，例如係巴黎協定啦，同埋聯合國嘅可持續發展目標啦。咁我哋亦都會有啲小活動咧，去俾同學仔去以一個政策分析員嘅角度去諗下，點樣去達成一啲可持續發展嘅目標啦。你會用一啲乜嘢嘅政策啊，或者係宣傳手法去做到嘅。咁我哋而家講下第二節啦。咁第二節就係關於每個產品背後嘅秘密。咁首先我哋就會介紹下咩叫線型經濟啊，或者循環經濟啦。就係可能一個產品去由原材料之後到生產、到運輸、到去用佢、到最後抌咗佢之後咧，咁佢背後會產生咗幾多嘅碳排放啊？佢嘅影響喺邊度啦？咁亦都我哋會簡單介紹下唔同嘅材料啊，佢哋嘅影響同埋佢哋嘅碳排放啊，佢哋嘅背後個 impact 喺邊度啦？例如係動物皮革啊、塑膠皮革啊，同埋純素嘅皮革等等啦。咁呢度亦都有一個活動咧，就係等一啲學生學完一啲我哋嘅知識之後咧，就會自己可以畫到一個產品嘅生命週期出嚟啦，同埋做一個小分享咁樣嘅。咁下一版唔該。咁第三、第四節咧就係個秘密嚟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就會有一啲好玩嘅 quiz 啊，例如係 Kahoot，同埋一啲最後嘅小組討論同埋小組嘅 presentation 嘅環節。咁大家可以敬請期待一下啦。咁而家我就會交俾 Andy 去介紹一下我哋 Fruitful 係做啲乜嘢，同埋我哋係邊個。唔該晒。唔使，唔該 Bennett。咁我哋除咗理念嘅教育工作坊 ESG 之外啦，其實我哋都有啲STEM 同埋 ESG 一齊嘅手作嘅工作坊。咁就唔單止係理念啦，咁就用即係落手落腳去感受、去學習呢個 ESG 嘅概念嘅。咁我哋就會將一啲水果嘅皮啊，或者蔬菜嘅廢料啊，同埋一啲即係可能園藝嘅草啊嘅垃圾啦嘅廢料啦，就將佢升級再造成一啲純素嘅皮革。咁右手邊咧就係我哋而家即係整好嘅 product 啦。咁我哋究竟係點樣整呢啲皮革嘅咧？咁就大家如果對有興趣嘅話，可以 join 我哋嘅ESG 嘅理念工作坊。咁我哋就可以再嗰陣時就播俾大家睇下，究竟我哋點樣做到呢啲皮革。咁我哋點解會有呢個諗法咧？就搞呢間 startup 咧。其實因為而家真係即係每年咧，其實都有10億嘅動物啦，就俾因為皮革貿易啦，就即係被人屠殺啦。咁而呢個industry 咧，其實都有6.6% 嘅增長嘅即係每年。而消費者其實都想做一啲回應啦，即係好似我哋好後生嘅一輩，咁有70%其實都想即係落手落腳去可能支持嘅。但係其實我哋而家嘅素皮革好多都係俾一啲
大型嘅 brand 啦，例如 LV 啊、LVMH 啦，佢哋可能先會有。而呢啲我哋想將佢即係民主化啦，將佢普及化啦，咁就透過一啲好簡單嘅工作坊，就等大家普羅大眾都可以體驗呢個環保嘅概念啦。咁我哋究竟其實點樣做呢？咁你哋見到我哋有唔同嘅機器啦，咁我哋用呢啲機器同埋燙印印機啦，同埋即係紡織機啦，同埋呢個即焗嘅熱壓機啦，咁就可以做咗一塊咁嘅皮出嚟啦。咁我哋就係做緊啲入門級嘅產品啦，主要都係搞緊工作坊。而我哋我哋想呢啲工作坊可以減少到動物嘅傷害，亦都減少到即係快時尚 fast fashion 嘅依賴啦。亦都食物同廢物，我哋啱啱講可以 upcycle 升級再做啦。咁同埋最緊要就係推廣呢個環保意識啦。咁我哋究竟有個問題有幾嚴重呢？即係你見到 fast fashion 其實嗰個 growth 嗰個成長咧係已經越嚟越幾何式咁增長啦。而我哋每日其實香港咧係有14噸嘅蔬菜廢料咧賣剩嘅咧喺香港嘅超市度就直接運過去堆填區嘅。咁你可以可想而知，一個咁即係香港一個小城市已經咁多嘅時候，其實世界上有幾多即係蔬菜每日係咁樣嘥咗咧？咁其實呢啲廢料其實係可以做一啲改變啦，就可以你嚟做升級再做啦。咁所以我哋創立咗 Fruitful 咯。咁就 Fruitful 就見到有即係可能有其他 consultancy firm 有其他諮詢公司都有調查過，有75%嘅人其實即係可以有少少嘅體驗之後咧，更加傾向咧，佢之後嘅消費習慣都會更加環保。咁所以透過呢個低投入低承諾嘅一個形式啦，咁我哋就搞緊呢個工作坊，咁就將佢普及。咁我哋亦都可以符合呢個聯合國嘅即係永續發展 sustainability 嘅 goals 啦。第12就係負責任嘅消費同生產啦，同埋第15就係將陸地嘅生態就更加sustainable 啦。咁我哋而家嘅發展就係即係我哋有呢個花球啊，有呢啲首飾啦，有呢啲AirPod 嘅套啦，亦都有啲好細嘅袋仔咁樣啦。咁我哋 workshop 方面咧，就之前喺即係科大啊，同埋我就喺西班牙都之前搞過啲 workshop 啦。咁我哋都做緊一啲可以自然分解嘅leather 嘅版本嘅，咁就做法可能有少少唔同啦。咁我哋之後其實每個月都會幫即係同啲中學生搞一啲 workshop 啦，咁就將佢即係普及化，同埋將佢教育緊下一代，亦都可以去啲公司咧，嚟緊會可能去 HSBC 啊，即係之類嘅公司做一啲好簡單嘅 training 啦。咁即係由老至幼都可以唔同年齡層都可以參加呢個工作坊。咁亦都我哋希望我哋嘅即係 R&D 方面都越嚟越成功啦，就做到更加即係出色嘅產品。咁希望大家就踴躍參與我哋嘅工作坊啦。咁就到時見啦。我哋就期待你嘅參與。咁就多謝大家。好多謝大家。